Hello，大家好，係啦，又係我 Sharon 啊，又係我 Tiffany 啦。係啦，咁咧上一集咧，我哋咧就講到呢一個我哋喺加拿大最接受唔到嘅嘢啦。咁今集咧就講下啲好嘅嘢咯。好。係啦，就係咧，我哋覺得加拿大好正嘅地方啦。都唔少嘅喎，其實。係喎，我發現我哋喺傾嘅過程入邊咧，其實佢都有去吸引我哋嘅地方嘅。That's why 咧，我哋咧即係點解想繼續留喺呢一度咧生活啦，咁樣係啦。好，咁啊事不宜遲啦，咁就講下第一個 point 啦。咁第一個 point 咧就係應該好多香港人咧都好同意嘅咧，就係加拿大嘅地方咧係非常之大嘅，尤其是咧就係我哋住嘅地方啦，係啦，即係講緊咧，其實喺香港咧，以前可能4-5個人咧都係住緊500-600尺嘅一個單位啦，即係逼埋一齊咁樣啦。咁但係而家咧就真係，即係我同我朋友住咧，咁就係我哋兩個就而家就住緊500幾尺嘅，接近600尺。咁啊，真係非常之爽嘅，係啦。咁同埋咧，我哋覺得加拿大咧嘅道路嗰啲咧，或者街道嗰啲咧，都比較闊啦，同埋大啦。咁就唔會成日好似香港咁咧，就會人逼人咁樣嘅，係啦。咁同埋咧，因為我係出完地鐵站之後咧，行翻工嘅路上咧，完全咧係冇人㗎。嗰陣時係講緊大家都係翻工嘅時間，咁咧呢個嘅感受咧對我嚟講係最大嘅，真係好舒服咯。即係每一日咧翻工都係。條路可以任你自己行啦，咁然後你又可以欣賞下四周圍嘅景色咁樣啦，咁所以我覺得就呢個係我好中意加拿大嘅地方嚟嘅。係，我都覺得係啊，即係空間真係好大，好似我咁啊，即係香港咧住嘅話咧，真係300-400尺，但係係3個人住啦咁樣，咁但係而家咧就。即係可以住600尺嘅一個 unit 咁樣啦，跟住係真係好爽，仲要咧佢係講緊係包埋你個露台喎。係啊。係啊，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即係香港係會計埋落去嗰個實用面積嗰度㗎嘛。係。啊唔係啊，嗰個。係咪㗎？嗰個唔計㗎，我唔知啊，我冇買樓啊香港。佢係計咗落去嘅，咁佢唔係送俾你㗎。哦。係啦。即係好似香港好多嗰啲咩窗台啊嗰啲咧，個窗台都可以擺到張單人床咁滯嗰啲咧，咁嗰啲都係計埋建築面積㗎嘛，其實。但係其實係唔實用㗎嘛。係啊，即係你唔會喺個即係可能會嘅有啲人，但係我唔會喺窗台度瞓覺咁樣，係啦，咁都壓咗好多位，咁變咗你屋企個空間越嚟越細啦。好似而家我間房咁樣咧，好大啦，香港住嗰個洗手間咧，同呢度比嘅話咧，個洗手間係一半咁樣。哇！真係好細啊！都差唔多啊！係啊，你屋企係咪都係差唔多？如果話而家咁，梗係我哋喺加拿大住嘅嗰間 condo 個洗手間大啲啦。但係最重要嘅係咩啊？我間房係3邊落床啊嘛。係啊！喺香港從來係唔會有3邊落床，除非你好有錢。香港係單邊落床㗎咋，仲要。係啊，我都係啊，即係完全係塞住嗰個位，然後你。黐埋埲牆度，你仲可以攞多啲空間出嚟攞嚟做咩咧？就係擺衣櫃啊咁樣嘛。但係呢度嘅 condo 嗰個衣櫃係入牆式啦，一嚟，二嚟仲要更加多嘅位，你可以擺書台啊，你可以擺多個衫櫃都得啊，完全冇問題。我係3邊落床㗎。係，我都係3邊落床。係呢樣嘢都係即係我覺得。點解會留喺度嘅其中一個原因，因為住真係舒服嘅。係啦，跟住仲有另外一樣嘢就係餐廳食嘢啦，好中意去唔同嘅地方食嘢啦。跟住係貴嘅，但係咧，起碼我覺得嚟呢度嘅餐廳我係未試過搭台嘅，其實我都未試過。係啦，咁所以呢個冇搭台嘅文化咧，令到我即係譬如同朋友食飯咁樣，跟住你唔會突然之間有個人突然之間坐喺你同一張台咁樣，但係喺香港咧搭台係好普遍嘅一個文化嚟㗎嘛。咁所以我覺得即係我係幾欣賞呢度，因為大啊嘛，咁所以佢就唔需要應付咁多客。即係要應付客人，但係等咯，你咪咁樣呢度嘅 style 大家都會等嘅，就唔同香港快咁樣咯。係啦，咁所以我覺得空間大係好緊要嘅呢。係因為例如我之前即係例如咧香港食嘢，例如譚仔咁啦，一張圓台咧你可以坐3台人㗎。係真係同台食飯嗰啲咧，完全係唔關事嘅。唔識嘅。但係呢度咧係例如我去茶餐廳啦，即係講緊。佢好繁忙嘅時間，即係 lunch hour 嘅時間咧。咁就算我去食，我得我一個人去入去餐廳食，然後佢可能剩翻一張4人台，佢都照俾我㗎。
即係我照坐咯。如果再有客人嚟嘅話，就照佢哋會喺出邊等咯，咁樣咯。所以呢度係完全唔需要驚，你要同一啲唔識嘅人一齊食飯咯。係啊，同埋另外一樣嘢就係佢哋，你就算食得好耐咁樣啦，即係你可能我食個好耐嘅午餐咁樣食2-3個鐘，佢都唔會趕你走咯。即係但係喺香港可能咧半個鐘到，跟住就仲有冇嘢啊？即係澳牛咁樣坐低2分鐘，跟住食咩啊？你連個餐牌都未睇，跟住你就要落單啦。然後你落完單之後唔使2分鐘咧，跟住個企口通已經去到你面前啦。咁樣係啦，即係呢度就唔係咯咁樣，所以即係空間大呢樣嘢係令到咧我哋就冇呢啲咁嘅感受咯，我覺得會係即係冇一啲好逼仄嘅感覺，同埋好似逼住你，你快啲食完啦，快啲走啦嗰個感覺咯。即係你唔需要噓聲咁樣食。係啦，慢慢嘆咁樣。呢度係偏向慢慢嘆嘅，同埋 cafe 係容易啲揾到位㗎。係啊。即係我公司附近咧，我哋公司附近有一間 cafe 咧，你就算係 lunch hour 嘅時間咧，你入去咧一樣係揾到位咯。同埋我真係坐咗1個鐘咧，淨係飲杯咖啡啫喎，都冇人趕你走喎，好 chill 咁樣咯。係，所以就喺香港應該好快就會有人。冇錯。差唔多埋單啦。咖啡喎，個問題係即刻你食完1個鐘好走啦，係嘛？係啊。講起食咧，即係我覺得咧呢度咧食嘢咧，其實尤其是食香港嘅嘢咧，我覺得好好食喎。茶餐廳啦，茶樓啦，我都覺得好好食嘅。即係某啲餐廳唔係全部啊，當然。尤其是茶樓啦，我覺得嗰陣味咧係好強嘅。我以前細個去嗰啲細啲嘅茶樓食嗰陣味，即係你知唔知點解？啲師傅嚟晒，係啦。聽聞係嗰啲即係以前傳統點心嗰啲師傅咧，佢哋全部都移晒民，過晒嚟，係一啲老師傅係啦，喺度整點心咁樣。所以呢度飲茶咁樣咧，佢哋我感覺上應該唔係工廠出嚟咁樣咯。跟住同埋啲點心咧係好大粒。即係一個拳頭咁大粒。你講個燒賣係啦，即係好大粒蝦餃燒賣嗰啲好大粒，同埋咧佢哋啲食材咧都好新鮮咁樣啦。即係譬如蝦真係彈牙嘅。而喺香港食嗰啲，因為我喺香港食咧，我梗係屋企附近㗎啦，真係大集團形式嚟嘅。咁食嘅話，即係清一色一樣都係個款，即係全部都係咁大粒。跟住就等於加拿大食嘅2粒咁樣，一粒燒賣就等於人哋2粒咁樣，即係咁樣一樣。所以我就幾欣賞呢度嘅茶樓嘅，其實係啦。我覺得佢做傳統點心嗰啲係做得幾好嘅，即係例如你話腸粉啊、蝦腸啊嗰啲咧，都係我細個咧去酒樓食嘅味道啦。咁同埋咧，我記得我之前有去過單攤一間茶樓咧，佢係推車仔形式㗎，即係佢係做翻以前香港我細個飲茶嘅時候咧。都係推車仔嘅，總之佢一推過蓮香樓嗰隻咯，係啦，即係你可以坐喺度，你以後佢推過嚟，以後你可以揀，可以慢慢揀嘅，或者佢會嗌雞包仔，跟住蝦餃燒賣咁樣，係會有嗰個味道嘅，我覺得幾好嘅。你咁啱講起食嘅嘢啦，咁我咧其實咧都覺得咧呢一度嘅嘢食，即係我搬咗過嚟呢度之後咧，我覺得我自己咧喺食嘢方面咧係健康咗嘅，因為上一集咧都有講過咧呢度嘅餐廳咧其實都係貴嘅。係啦，又要俾稅啦，跟住又要俾 tips 啦，係啦，嗰條數都好襟計㗎嘛。咁所以多咗咧喺呢邊咧係自己煮嘢食嘅，係啦。咁同埋咧你自己煮嘅話咧，你就多咗啲你自己揀嘅機會啦，係啦。因為以前同屋企人食飯咧，講真其實係冇得揀嘅，即係屋企人咧佢要用啲咩油啦，佢要買啲乜嘢食材啦，其實都係我哋係冇得揀嘅，即係阿媽就話你食就食啦，仲搞咁多嘢做咩啊咁樣，係啦。咁同埋咧，有時候咧，老人家咧比較難接受一啲新事物嘅，即係例如可能我哋知道花生油或者芥花籽油嗰啲係唔健康啦，咁我哋可能話不如你用牛油果油啦、橄欖油啦咁樣，咁其實佢哋係覺得吓咩嚟㗎？花生油煮嘢食好食啲㗎喎，香啲，係香啲有鑊氣咁樣，咁同埋咧買菜買咩有機菜啊？求其樓下街市買嗰啲咪算咯，跟住或者係如果我哋話想食牛要買草籽油嘅，跟住佢話吓。仲分咩草籽咩嚟㗎咁樣，係啦，咁所以其實有時候咧食飯咧就係屋企人煮咩啦，咁你就要食乜嘢啦咁樣，係啦，有時候我自己咧
其實我係慣咗有時候夜晚我係唔食嘢嘅，咁但係對於屋企人嚟講咧，可能佢就覺得哇你咁樣好唔健康喎，因為你成日都唔食嘢嘅話，你對你身體唔好喎。但係其實唔係㗎嘛，即係而家好興叫斷食㗎嘛，即係168啊嗰啲形式㗎嘛。咁所以其實有時候喺香港嘅話，食嘢嗰個自主權好似冇乜啦，同埋亦都好似食嘅嘢相對上。自己想揀啲健康啲，但係其實自己冇得揀啦。咁但係反而去咗呢邊呢，我就真係可以啦。即係例如我可以揀唔食罐頭啦，我可以買牛油果油啦，或者橄欖油啦，跟住買雞蛋，我可能會揀一啲無激素嘅雞蛋啦咁樣。咁我會有翻自己嘅主導權，同埋我都覺得係唔知點解我唔係因為食咗健康嘢，我覺得好開心。即係我個人係啦，唔知點解好似覺得我個人零舍健康，即係以前咧喺香港我好多腸胃嘅毛病㗎，即係我係咧，即係我自己咧，如果有睇我嘅片咧，我諗應該2-3年前，我係腸胃係出現過問題㗎，即係我係發炎啊咁樣㗎，我諗好大程度上係因為以前嘅飲食好唔健康，同埋。真係成日都肚屙啊、肚痛啊咁樣。我諗喺呢度咧食嘅嘢好多都有原材，即係都係原材料啊。咁所以就變到可能你食嘢就健康啲，真係食翻嗰樣嘢咯。係，我想講我嚟咗，我腸胃反而好咗。係啊。真係好少肚屙、肚痛嘅情況咯，同埋。可能因為我食嘅所有嘢都係原形嘅食物啦，係啦，咁我同埋平時我落嘅調味料我係好少喎，然後我係完全唔食罐頭食物啦，所以我覺得係正好多，我覺得喺呢度真係正，呢個真係正，但係呢個當然都可能係未必關呢度嘅我喺度住事嘅，即係可能。就算你喺香港搬出去住，其實你都可以自己選擇嘅。但係我覺得唔知咧，我覺得喺度好似因為出去食嘢貴啊嘛，咁你咪唔會食咁多唔健康嘅嘢咯。係啦，咁你自己偏向自己煮嘅，你要慳錢嘅，咁你咪健康啲咯。我覺得係咁樣嘅。係啦，咁另外就係都係關嘢食事嘅，就係我覺得呢度嘅生果實在太平，即係佢平過香港太多啦。我講緊咧提子，可能喺香港買，我諗1磅可能都要30蚊，我唔知啊，我唔 sure 啊。呢度買咧係試過個幾加至1磅嘅，然後我買咗一大袋翻去講10幾蚊啫喎，10幾蚊港紙啊，我講緊啦，10零20蚊港紙已經一大袋提子又食到你嘔嗰隻啦，跟住然後藍莓啦，跟住仲有呢一個嘅黑莓啦、士多啤梨啦，都超級平啦。咁香港黑莓咧，我以前喺香港都會買嘅，例如你話一田啊，或者係百佳我都試過買過，咁。都要成30幾40幾蚊一盒㗎，正常我講緊正方人好適合嗰隻啦。咁但係喺度咧，我哋買過10蚊一盒咯。即係2個9毫9啊！係啦，1個9毫9，哇！即係講緊under 10蚊港紙，你就可以買到黑莓啦。跟住然後我試過又係 Walmart 6蚊港紙可以買到一盒藍莓，仲要勁大盒啦。跟住士多啤梨都係講緊咁大盒。平時嗰隻咧正裝咁大盒長方形嗰隻裝咧，都係講緊20蚊港紙一盒啦。我想講喺度，我真係食多咗好多生果，我係比喺香港食得仲多，因為佢係真係平。我唔知因為佢近美國定點樣，即係佢個來貨美國嗰啲咁，所以比較多來貨過嚟，所以佢個成本上面會比較平，所以佢買得都會比較平。真係超級正，我真係食到好多生果。咁呢個都係好事嚟嘅，其實。好事嚟㗎。係啊，因為咁。令到你抵抗力好咗好多。係啊，我都覺得係嘅。你講起大咧，我就覺得咧呢度嘅超級市場真係勁大啦。大到咧係我覺得哇，唔使去第2個超級市場都得啦。Yes。同埋咧，仲有就係即係可能你喺香港你整嘢食咁樣啦，因為我同朋友有啲習慣嘅，就係譬如大時大節。朋友。OK。有習慣嘅，喂，單身，大時大節咧，大時大節咧就會有一啲 party 啊咁樣，跟住之後就會可能儀式感好勁嗰啲啦，同朋友儀式感都好勁。係啦，跟住之後譬如聖誕節咁樣，我哋會煎牛扒，跟住之後會。心形嘅。冇。跟住嗰個朋友男仔嚟嘅。女仔嚟嘅。咁跟住之後咧，留意就會整你都係。爆大鑊，跟住咧就會整即係唔同嘅嘢食啦。但係你只要去一間超市，可能主要買嗰樣材料，即係
主要買嗰幾樣材料就得啦。但係反而你喺香港嘅話，你可能要行幾間咯，因為佢啲選擇冇呢度嘅超級市場咁多其實。係啦，我都係好中意去行超級市場。呢個都係我嘅興趣嚟嘅，其實。都係我嘅興趣。你咧？我覺得非常，大家有睇我片都知我會行 Costco 啦，係啦，基本上每個月一定必去。一定要有嘅行程就係呢個 Costco 啦。係啦，我都係。Costco 真係歎為觀止嘅。係啦。即係上至到即係你話嘢食啦，日常嘅即係你話菜啊、肉啊、魚啊、海鮮啊，跟住下至到呢個嘅日用品啊，咩洗衣液啊，係啊，廁紙啊、洗潔精啊，我接近屋企嘅嘢都係喺嗰度買嘅。係，我都係嘅。咁然後咧，咁就所以即係 Costco 係真係好好行啦。即係我都行過，除咗中超、西超、Costco 啊，或者係whatever乜嘢嘅超市場都行過。譬如呢度我都有行過呢度嘅巴基斯坦嗰啲超級市場。我未行過喎。係因為係我同事介紹我去睇嘅，跟住咁見識下。嘛，咁應該都要去下唔同，佢嗰度都好多好多種類嘅嘢嘅，即係佢哋係食下拉㗎嘛，咁所以咧佢哋嘅肉類咧全部都係下拉嘅肉嚟嘅，反而我哋喺譬如中超嘅話，我唔知有冇呢啲下拉。下拉應該係唔食豬係咪啊？伊斯蘭教。應該係唔食豬，跟住同埋嗰啲雞係另外處理㗎嘛。係啦，據我所知，佢有羊有牛咯，好似話係咁樣，我都唔係好識。咁但係價錢係偏貴少少嘅，但係我見到係超級多人，同埋好新鮮嘅。仲有就係講開嗰啲肉類啦，因為咧我覺得咧香港咧，我哋買親嘢都係去嗰啲凍肉鋪嗰度，即係打邊爐啊，你一定係會買肥牛啊，買即係嗰啲肉類 BBQ 啊，咁你都要買嗰啲肉類，全部都係雪到死實實㗎，即係硬到咧係冇氣咁樣，係啦，跟住你溶雪都要用一段時間啦。咁但係呢度咧，相反呢度咧嘅死實實嘅程度冇咁多咯。即係譬如你買佢啲凍肉咧你係食唔到個雪藏味啊。可以話咁當然啦，你有醃㗎嘛，咁有啲人都話有嘅，咁有實有嘅，你全部都雪㗎嘛，咁但係個雪藏味冇咁濃烈咯，因為你喺香港煮嘅話係真係食到雪藏味㗎嘛，因為可能始終喺第二個國家 send 嚟香港或者乜嘢，咁所以佢剔嗰個時間都耐咗嘅。但係我哋周圍可能我哋嘅肉類可能係嚟自美國啊，都叫做近啲，咁所以就嗰個雪藏味冇咁濃咯。呢個我真係唔知喎，因為我好少打邊爐㗎。好少煮飯係咪？好少煮飯嘅。係啦，咁我唔煮飯㗎。所以就遲啲請你食餐飯。好啊！煲個靚湯。好喎！就嚟過年咯，唔係喎，你過年唔喺度喎。係啊，咁樣咁所以咧就係啦，咁但係遲啲我哋仲會見㗎嘛，咁遲啲請你飲煲湯，我有煲個湯俾你飲。有正㗎，真係正㗎，入得廚房出得廳堂㗎，考慮下大家知唔知啊？係我唔識煮飯㗎喎，喂，梗係要人哋幫你煮啦。係啦，真係要嘅。咁咧，跟住咧就講下另一個我覺得加拿大好好嘅地方咧，就係悶。係啦，可能你覺得點解悶係好咧？好多人覺得喂，呢度冇嘢玩㗎喎，星期六日都唔知做咩好啊！即係可能約 friend 都係打機啊，或者行下街。行街呢度都冇嘢行㗎喎，即係唔好似香港咁咧，有啲大型嘅商場啦。咁呢度其實 so far 大型嘅商場我都覺得冇香港個規模咁大或者咁靚啦，同埋佢哋嘅鋪頭嘅種類都唔算係多㗎。好似嚟嚟去去都係嗰啲咁樣。係啦，即係你話外國嘅品牌就一定有啦，跟住然後都係本土嘅品牌 Roots 啊嗰啲啦。電話鋪啊。電話鋪啦，係啦，就會比較多啲啦。好似香港就會，例如你話想行 Lot On 啊，咁就有啦，日本嘅鋪頭啊，韓國嘅鋪頭啊，可能都會比較多啲，化妝品、護膚品都比較多啲嘅。咁但係呢度反而真係一個字，真係悶咯。咁但係對於我嚟講，其實我都幾意外，我自己係中意悶嘅。因為香港真係你日日都有節目㗎喎，即係可能得閒你就真係睇戲啊，跟住好耐以前唱 K 啦，即係細個嘅時候。跟住或者你同朋友去 party room 啊，租個場，跟住你就可以打麻雀啊，睇戲又得啊，係啦 board game 啊呢啲啦。咁呢一度咧，相對上我自己嚟講咧，就真係冇乜朋友嘅，係啦，即係我就冇以前咁樣
一大班人，即係有幾班唔同嘅人可以去玩咁樣啦。咁但係我自己係幾中意呢種悶嘅。係因為我覺得呢種悶令我有好多時間同自己相處啦。咁同埋去了解下自己嘅需要啦。以前係好似永遠都係人哋行先咯，即係我會好介意人哋點睇我。例如返工嘅時候，或者同朋友一齊嘅時候，我會諗哇，咦某個朋友咩名牌袋喎，我都要名牌袋啦。咁我好似不停去追逐呢啲嘢啦。跟住某個朋友可能佢不停買新嘅衫啦，咁我覺得係時候我咪又要買呢個新衫咧，好似永遠都係滿足緊其他人嘅期待啦。即係我話我今日我都有咩名牌袋，我今日都有着套好靚嘅衫出嚟，然後我哋先係一 group 人咁樣去 show 俾人睇，我係有同人哋一樣嘅，一夥嘅你係啦，有呢種感覺嘅。咁但係反而嚟到呢度咧，我係冇呢種感覺嘅。因為呢度嘅人其實唔係好追求名牌嘅嘢啦，佢哋比較純樸少少嘅，即係佢哋嘅袋，我見佢哋咧返工嘅時候孭嘅袋啊，著嘅衫啊，可能鞋啊，可能已經接近對我嚟講，可能已經係好爛，即係點講咧，好舊、好破舊嘅狀態咧，佢哋都照繼續用、繼續著嘅。咁令我覺得佢哋俾我好大嘅啟發就係，咦，其實生活平淡係咪已經係最基本、最簡單，已經可以令到自己開心咧？咁呢個係我呢年幾入邊有去諗去反思嘅，係啦。咁 that's why 就係之後我自己覺得好似極簡嘅生活係對我嚟講係唔錯嘅選擇嚟嘅，係啦，即係我嘅 channel 都有做講下極簡。係啦，斷捨離呢啲啦咁樣，咁同埋以前香港嘅生活係實在太急促啦，即係完全係冇乜時間俾自己，通常時間都係俾朋友啦、俾公司啦，然後俾屋企人啦，我冇乜時間分俾我自己㗎，係啊，咁所以當時嘅我自己其實係唔知自己想要啲乜嘢嘅。係啦，即係每一日都好似營營役役咁啦，咁同埋唔知為咗乜咯，就係朝九晚五返工，揾完錢啊，我咪攞啲錢去揈咯，買衫啊，去旅行咯，咁樣。咁當然而家都要去旅行嘅，係啦，去旅行好重要啦，去旅行係絕對唔嘥錢嘅，係啦。咁但係反而我喺呢邊咧係真係冇乜活動嘅，尤其是冬天啦，最近啦，我星期六日冇出過街咁滯，即係除咗你話每個月去 Costco 去買嘢，咁其實真係冇活動㗎，啲本地人可能你話滑雪，其實我又唔識滑雪，係咪先？跟住朋友又唔係太多，咁唔係點啊？就留喺屋企咯。咁但係多咗時間去思考下自己將來嘅發展係點啦，即係例如你話遲啲我哋可能會討論下去定留啦，係啦，即係我哋究竟將來點樣規劃我哋嘅人生啦？即係繼續喺度生活啊，定係返香港啊，定係我會去其他嘅國家生活咧？咁呢個亦都係我多咗時間去諗嘅，同埋亦都多咗時間去做一啲我好想做嘅嘢。即係例如可能你話我以前買咗好多書返嚟，然後我係一路得閒就會睇㗎啦，但係其實永遠都冇得閒，因為你將所有時間分晒俾其他人。咁所以而家我反而真係有攞返啲書出嚟睇啦，尤其是我好意外咧，就係我有啲電子書咁樣嘅，咁我返工嘅時候咧，因為搭地鐵咧係用唔到電話嘅，係冇上網。係。就係冇上網，咁然後我係咧碌唔到電話啦，好悶啦，然後我就見到啲人喺度做咩咧？佢哋係真係攞本書出嚟睇。係啦，咁我自己咧，我諗，咦，我好似可以攞啲書出嚟睇喎。咁喺嗰個15至20分鐘嘅車程入邊咧，我就喺度睇書啦。咁以前咧就好想一路睇書啦，咁就一路都冇時間睇。咁而家就真係有啲時間叫做攞本書出嚟睇啦。咁或者係有啲戲我都好想睇嘅，有個 list 嘅我自己。咁而家咧星期六日多咗個時間啦，咁就可以又坐喺度慢慢重溫，唔係重溫，係直頭冇睇過喺個 list 度，呢度好似幾好喎，跟住又擺咗喺 list 度啦。咁而家就真係星期六日會坐喺度睇下戲啊咁樣啦，咁樣。咁我覺得我真係覺得真真正正呢年半入邊，我呢個生活係真係屬於我自己。冇錯，好同意你嘅講法，其實好似少少討論咁樣，好同意你嘅講法，因為咧我本身都唔係嗰啲即係好知道自己做咩嗰啲人嚟嘅，其實，咁所以我其實嚟到呢度之後咧，我反而係真係認識多咗自己嘅，亦都了解多咗自己啦，跟住因為呢度嘅悶，因為得自己一個啦，咁所以咧就變到咧。真係多咗好多時間俾自己啦，去諗下自己想要啲乜嘢，想做啲乜嘢啦。Me time 多咗好多其實，咁原來我一直以嚟都好中意飲咖啡嘅。咁呢樣嘢我係喺香港呢，
飲咖啡同朋友去餐廳飲咖啡，純粹係咁樣嘅啫，傾偈飲咖啡。但係我唔會係願意自己特登去 cafe 嗰度飲杯咖啡，坐喺度飲杯咖啡咁啊一個晏晝咁樣。但我反而喺呢度我會有咁樣嘅一日咯。即係啦，因為可能以前都好想人哋陪啊咁樣，但係我竟然嚟到呢度，唔使人哋陪，我自己一個獨立。可以自己自己食都得啦，自己飲嘢都得啦，冇問題㗎咁樣。即係呢樣嘢係我自己覺得學識咗嘅一樣嘢咯。我唔知道自己原來係喺呢個短短嘅過程裏邊，原來都成長咗嘅。都唔短喎，你3年半喎，一啲都唔短喎。咁話長唔長，話短唔短啊？我真係好佩服咧，你可以自己一個人過嚟㗎，即係呢個勇氣係好大啊。係一開頭係唔慣嘅，但係之後就越嚟越習慣咯。反而有多個人反而覺得唔慣咯。係啦。跟住呢樣嘢係我覺得係爽嘅咁樣，同埋呢，我而家每個禮拜譬如我逢星期六日啦，我一定要有一日你要留喺屋企嘅，盡量。因為呢，我想清潔屋企，OK，即係我會，因為始終我屋企都有隻貓啦，咁所以我都要即係吸塵啊、拖地啦，咁所以有一日，但係 weekend 你要俾自己獎勵下自己㗎嘛，咁有一日就出街咁樣咯。咁呢樣嘢係我以前喺香港嘅話，我一定唔會咁樣啦，因為屋企有啲嘢都唔使你做㗎嘛，其實係咪先？咁都係，即係大家嘅爸爸媽媽都好好啦，跟住會幫我哋做晒。係啊，咁另外一樣嘢，我覺得我自己嘅興趣啦，就係咧，我本身都中意喺香港，我有去九龍灣啊，Mega Boxing Events 我唔記得咗睇 Ice Hockey 啊，但係咧，我係純粹係睇人哋訓練嘅咋，我冇睇比賽嘅。但係我嚟到呢度咧，我會因為而家冬季啦，跟住我會係特登咧去參與睇呢個 Ice Hockey 嘅賽事啦，係真係好好睇。我想講，我朋友都有個 channel，你哋都可以 follow。跟住佢係有講我哋去睇 Ice Hockey 嘅，咁跟住咧就係因為呢個 Ice Hockey 係真係現場睇啦，個氣氛真係好好，我覺得你都可以去睇下嘅之後。可以。係啦，咁係 downtown嘅，咁跟住就唔係 Maple Leaf 嚟㗎，因為 Maple Leaf 嘅飛太貴啦。咁所以我特登去睇佢嘅次一級嘅隊啦，即係梯隊嚟嘅佢係。咁但係佢哋都好有客啦，因為佢哋都想晉級㗎嘛。晉級就可能 Maple Leaf 就可能會要你啦咁樣。即係咁我就睇下邊嗰一級啦。咁但係飛咧就唔係好貴嘅，20零蚊嘅啫，咁樣，但係佢哋都打得好，即係好有熱誠咁樣啦。跟住，然後另外就係我 feel 到咧嗰個好多，因為大部分都係啲加拿大人去睇嘅，其實即係好少係其他國籍嘅人去睇啦。咁然後佢哋係嗰種歸屬感咧好強烈啊。然後入波啦，佢哋譬如我哋係屬於多倫多隊咁樣啦，跟住佢哋入波，跟住多倫多入波，跟住佢哋係會哇全部起晒身咁樣，即係嗰個歸屬感係好強烈，跟住打晒，即係你會打冷震咯。係啦，跟住另外我都有睇 NBA 嘅，之前有落過單睇 NBA 啦，跟住同樣啦，咁即係我覺得呢啲賽事如果我喺香港嘅話，我就未必會有呢啲機會，或者係我知道而家香港都好興足球，係啦，但係我覺得應該未必買到飛。另外一樣嘢咧，我覺得都緊要嘅呢樣嘢，因為我哋係黎生嚟㗎嘛，其實可能你就我唔係啊，始終香港人都係一個黎生嚟嘅，盡量唔係，但係事實上我覺得我自己係嘅，其實咁咧黎生咧就係覺得咧。我係嚟咗呢度之後，我覺得 work-life balance 真係好緊要。咁好啦，咁因為我而家呢份工咧係放工係真係放工，我好難得我覺得，因為我喺香港嘅時候咧係已經相對係比起同行嘅人好㗎啦。但係咧我都有經歷過 worse 嘅時候啦。放工係真係唔係叫放工嘅。唔知叫慶幸定係咩好啦，因為而家咧我放工係真放工嘅，你都係啦，係咪？我係真放工。係啊，係啦，咁係自己時間嘅。所以我哋而家有呢個時間咧去拍片啦，傾偈啦咁樣。咁有時咧我喺呢度做唔切啲嘢咁樣啦，跟住我係可以我嘅阿頭佢會同我講，聽日先做埋佢啦咁樣。今日係星期5啦，咁樣跟住星期1再做啦，咁樣。同埋有陣時可能平時我哋有啲嘢好趕咁樣要完成嘅，
即係嗰日要完成啦。咁但係我做唔切咁樣啦，我哋做唔切啦，跟住然後佢會講話 It's okay, today is Friday 咁樣，跟住即係呢樣嘢係令到我覺得呢度嘅模式係原來 Friday 係哇 Happy Friday 喎咁樣。我都試過。係啦。即係咧阿頭咧，雖然我哋唔同嘅部門啦，咁但係咧，因為都有一個好大嘅阿頭喺度噶嘛。係啦，咁啊好大嘅頭都真係會同我講話咧，因為我好緊張我做嘢嘅時候，可能星期五我就要想做晒所有嘅嘢咁樣。咁然後佢同我講話，今日星期五喎。唔使㗎，放鬆啲啦。係啦，即係盡做啦，做唔到就算啦咁。即係佢會咁同我講咯，我覺得好意外喎。呢個係我入職之後大概半年之後佢同我講，因為咁啱佢嗰日行過嚟我哋嗰邊，跟住就見到我好緊張去做嘢咁樣，跟住佢就話唔緊要㗎，做唔晒，下個星期翻嚟先做。係啦，即係佢會咁樣講咯，即係話唔使話下全部都要執到好正啊啲嘢咁樣㗎。係啦，即係慶幸佢會講呢句説話嘅，其實因為就會提醒到我。今日係 Friday 啊，咁樣係啦，咁我都要撳翻個 Friday mode 先咁。所以我而家慣咗咧，星期五係冇咁緊張㗎。係啦，大家好 happy 啊！係啦，咁樣。係啊，另外咧就係即係我喺香港咧，因為都翻嗰份工其實都偏忙嘅，其實真係扯足一日咁樣啦。咁但係我哋都有假期㗎嘛，咁有假期。去整頭髮咁樣啦，你整頭髮一定係坐6-7個鐘噶嘛，5-6個鐘，6-7個鐘，因為好多人啊，佢會喺呢度整完，跟住又整第二個，咁樣搞好耐噶嘛。我喺嗰段時間我都要去做文件嘢啦，跟住係 non stop 咁樣做啦，跟住如果唔係趕唔切交嘢，即係嗰樣嘢係，但係我喺呢度咧係因為放工就放工啊嘛。放工就冇錢㗎啦嘛，跟住咁，但係咁喺香港放工都冇錢嘅，其實我哋都係月薪嚟㗎嘛，但係好似香港係份糧係包咗㗎喎，你一定要完成晒所有嘢咁樣，但係呢度係放工就放工啦咁樣，所以呢一樣嘢係我覺得我係令到我做到 work-life balance 呢樣嘢咯，我本身唔知道原來係咁緊要，但係咧so far我同翻我啲香港朋友傾偈啦。佢哋係而家都仲係嗰個模式啦，可能仲 worse 啲。跟住咧，我就覺得好似有啲覺得，呢度好似真係佢嘅好處真係就係真係 work-life balance，揾到自己啦，跟住即係呢樣嘢係好好咯，我覺得係。我反而因為我同你嘅工種可能即係喺香港嘅工種咧係唔同啦嚇。我自己咧反而係當時嘅我其實係冇意識到嘅，即係我唔需要話我整個頭我都要喺度做嘢嘅，我唔需要帶嘢翻屋企做嘅。咁當時嘅我覺得嗰個先係一個工作同埋生活平衡嘅一個狀態。咁但係咧有一樣嘢你頭先 remind 咗我咧，就係我哋公司咧係老細咧係唔容許準時放工嘅。但係我自己咧，即係我自己啦，我比較曳啲嘅，我係準時放工我就即刻走嘅。但係其實我知道我老細係唔中意嘅，但係我係唔理啦。咁但係呢樣嘢其實已經係唔好啦，因為唔 suppose 即係你放咗工你就應該翻屋企啦，夠鐘㗎啦嘛。我合約寫明我朝頭早9點至到下晝6點，咁我6點放工我咪放工咯，係咪先？咁唔 suppose 我要 OT 㗎嘛，同埋我真係做晒啲嘢㗎咯喎，我冇理由坐喺度啦。咁而當時又真係有同事咧係特登會坐耐，即係坐耐啲，坐多1個鐘2個鐘喺公司，但係其實佢哋係冇嘢做㗎，可能佢哋嘅工作就係我嗌個飯咯，咪喺公司食咯。食完跟住翻屋企咯，好似好忙咁樣。係啦，就扮到自己好忙啦，同埋 show 俾老細睇我係遲走咯，我係有嘢做咯，我係 OT 咯咁樣，係會有呢個文化喺度，但係喺度係完全唔需要㗎，大家一準時走㗎啦，因為我哋嘅老細仲早，即係準時過我哋。係因為我哋嘅老細係基本上咧，佢係早過我哋放工。係即刻就走㗎啦。係啊，你係唔會見到佢。佢亦都唔會容許你 OT 佢要俾錢你㗎嘛。係啦，咁所以咧。佢係非常之好嘅呢度，係啦，即係呢個位，係啦，非常之好，真係 work-life balance。係。咁當然啦，你講到即係呢個 work-life balance 之外咧，其實咧加拿大嘅生活節奏係的而且確好慢嘅，即係無論放工返工。平時其實佢哋都唔會趕時間咁樣嘅，即係唔好似香港人咁咧，唔知係咪都要追，又要追呢個地鐵啦，又要追巴士啦，又要趕住去返工。就算你8號風球完咗之後，你都要即刻趕返工啦。咁基本上呢度咧係唔會發生呢單嘢嘅。例如你話朝頭早返工嘅時候啦，都係
斯斯然咁行啦，然後如果有道門嘅話，佢見你離遠行埋嚟，其實佢都會幫你開㗎。其實佢都會趕住翻工，唔知點解佢都可以等我，可能嗰個時間係半分鐘嘅時間，等我行過去，然後幫我推住道門。即係呢樣嘢係令我好震驚嘅。如果香港嘅話，基本上我一拉道門我就即刻走啦，我仲要幫你 hold 住道門咁耐，即係絕對唔會發生呢件事啦。咁當然我自己嚟講，其實呢年半，我覺得我個香港人個模式都仲係喺度嘅，因為太根深蒂固啦嗰樣嘢。所以我自己你話係咪生活節奏好慢？其實我自己暫時係未必完全做得到嘅，係啦，即係可能有時候放咗工，可能我去買嘢買餸，然後咁啱我見到有地鐵嚟，其實我係會跑落去嘅。即係我會追，要追到嗰架車，但係講緊嗰架車可能走之後2分鐘之後又會有車㗎咯喎，係啦。咁呢度嘅加拿大人佢哋係每日只做一件事啊嘛。係啊。我都係做唔到㗎，即係例如可能我嗰日去完 Costco 翻嚟之後，其實我翻到屋企我要做家務咯。即係我會逼自己去做其他嘅嘢咁樣咯。即係好攰。係啊，好攰，但係唔知點解我都係會咁樣嘅。即係我覺得好似嗰日我就去咗 Costco 咋，我就覺得好似嘥咗一日咁咯。咁我就要好似爭取多翻啲時間去做埋其他嘢，或者我要 to do list 入邊嘅嘢咁樣咯。咁當然我就係仍然在學習中嘅呢樣嘢。我都希望即係好融合到佢哋嘅生活，就係每日就係做一件事咁樣。咁我當然都有啲時間，例如好攰嘅時候，或者我病咗嘅時候，我真係放假全日喺度都唔做嘢嘅，因為冇辦法啊嘛。咁但係其實我又而家諗翻，我覺得其實都幾爽嘅，即係全日都唔做嘢。就坐喺度，都係㗎。係啊，即係佢哋真係好識嘆啊！即係完全係一個退休嘅生活咯，即係加拿大人係。係啊，所以咪人哋會覺得悶咯。但係對於我嚟講，我覺得超㗎，真係正㗎。係啊。另外就係我覺得呢度嘅春天啊、夏天啊，日照時間就開始長啦。尤其是而家我哋啱啱即係冬天，而家仲係冬天啦。咁但係早嗰排咧。冬天真係4點零鐘咧就黑咯，開始，跟住5點咧哇黑晒，5點零鐘哇全黑咁樣啦，好似夜晚9點幾咁樣啦。咁但係夏天同埋春天咧真係好日照時間好長啦，長到好開心喎。秋天都好似係。好掛住啊！秋天都係㗎，佢有少少係因為佢少少凍，但係其實佢基本上佢都係，我記得9點。10點都仲係朝頭早咁樣，慢慢再先入黑咁樣。係啊，就係因為佢嘅日照時間咁長啦，所以你放咗工咧，咦個天仲係好光喎咁樣，跟住之後你就會唔想翻屋企住啦。然後我咧就係因為我以前一定唔會咁樣，因為好攰啦嘛，其實跟住咁我就會放咗工啦，然後我就會同朋友咧去附近嘅 trail 行下咁樣，即係行翻2個零鐘咁樣，個零2個鐘咁樣，我都唔知我啲 energy 喺邊度嚟嘅。因為你而家唔使再帶嘢翻屋企做啦嘛，唔使再留喺公司做嘢啦，你又唔使 OT 又唔使帶嘢翻屋企做啦，咁所以好自然地其實你就好多時間同埋個心力去做其他嘢咯。係啊，跟住同埋咧發覺原來望多啲大自然景色嘅話咧，其實你個人會開心啲喎，真係。Yes。係啦，但係好老實講，我喺香港我係唔會特登去，即係屋企附近都有個公園，大型嘅公園啦，跟住我唔會特登去，因為真係好熱啊。同埋你香港嗰種熱係黐黐立立嗰種熱啊嘛。你行去可能5分鐘都唔使，你已經出晒汗濕晒啦。但係反而你喺呢度嘅話，因為佢乾燥。乾爽啊！直頭。爽。係啦，就算係上年熱浪真係好多。係嘅。即係40幾度。但係對我嚟講已經唔係啲乜嘢，因為香港嗰隻熱先係最恐怖。我覺得嗰幾日熱浪咧，完全對我冇影響。我頂多我出多2滴汗啫，但係我覺得已經好過香港好多。都係嘅，因為香港始終濕濕漉漉喎，真係黐黐立立咁樣啦。但係呢度咧嗰隻乾爽啦，跟住同埋就算你40幾度都好似只係喺一個焗爐入邊咁啫。好快就跳翻入嚟有冷氣嘅地方啦。其實即係咁樣，我就寧願就算有熱浪嗰1-2日，我都照樣即係唔行2個鐘咯，行1個鐘咯咁樣，即係會咁樣咯，就變到哇睇完。放咗工，尤其是你翻工，其實某程度上喺呢度冇咁辛苦，但係都有少少壓力㗎嘛。咁你當你去咗行完之後，你就 release 到一啲壓力，咁你個人又再 recover 咗。其實呢樣嘢都好好嘅，我覺得。當然啦，咁你要有呢個時間，你先可以做呢樣嘢啦，係咪先？係啦。咁你講起即係你話呢度嘅
景色好靚，好值得你放工都抽2個鐘頭時間行。even 係一個公園咁樣，係啦。咁除咗呢度即係有公園好靚之外咧，即係佢真係綠色嘅喎，我想講。係啊！一大片喎，講緊你起碼如果你要行晒成個公園咧，係講緊要我諗都要2個鐘喎，正常步速。睇下你去邊個？咁當然都有啲細公園嘅，我覺得我哋附近有個好，即係你呢度附近有個好大公園，咁我都有去過嘅，係真係正嘅，真正嘅，即係一大片嘅草地，然後好多樹，跟住然後有好多設施喺度，咁我覺得係正嘅，係啦。咁當然啦，呢個就真係牽涉到加拿大另一樣更加即係都好好嘅嘢啦，就係佢呢度景好靚啦，自然景觀非常之多，四季分明。冇錯，係啊，同埋咧，我即係你。講緊呢度咧係湖泊啊、森林啊、雪山啊，即係例如之前我有去過呢一個嘅 Niagara Falls 啊，一個好天然嘅一個瀑布啦嘅景觀啦，係真係震撼嘅嗰個，因為咧我哋係可以坐嗰個船咧去到嗰個瀑布中央嘅位置咧，感受嗰個8號風球嘅威力，係啦，咁啊真係嗰度係靚啦，然後Banff 啦，有雪山啦，即係如果講緊冬天嘅時候啦，咁同埋夏天嘅時候你可以見到嗰個好藍嘅嗰個Moraine Lake 啦，同埋 Lake Louise 啦，咁呢個咧其實都係喺我嘅 checklist 入邊嘅，即係我有計劃今年嘅夏天咧係可以去嗰度睇嘅，係啦，咁同埋另外之前我有去過溫哥華嘅吊橋啦，咁吊橋嗰度咧其實就我唔 sure 佢係人工嘅森林定係自然嘅森林，但係總言之佢都係靚，我覺得係一個天然形成嘅森林，不過佢將佢變成一個旅遊區咁樣啦，咁嗰度又係超級靚，因為你入到去咧係真係你呼吸咧係有好多樹木植物嘅味道啊，天然嘅味道嚟㗎，跟住你會見到好多小動物啦，係啊，嗰個地方我都幾中意嘅，然後黃刀鎮啦，有呢一個極光冇錯，呢個都係好值得大家去啦咁樣。咁頭先講到四季分明嘅地方啦，就係春天咧。佢差唔多回暖嘅時候咧，就櫻花季㗎啦。因為今年3、4月度就有，而家係2月嘅時候。希望，因為太凍啦今年。今年真係好凍。咁有櫻花啦，跟住夏天咧，雖然佢好熱啦，但係陽光超級充沛，即係你可以去玩嗰啲叫咩卡亞啊？係咪啊？水上嗰啲叫咩啊？唔知啊。OK， 我都唔知喎，我哋有好多嗰啲水上活動，即係嗰啲叫咩獨木舟啊，跟住然後佢哋又可以去游水啦、衝浪啦，秋天又有楓葉啦，冬天又有好靚嘅雪景啦，咁幾乎香港係感受唔到嘅呢樣嘢。咁如果你真係要睇櫻花、睇楓葉，你咪去日本啊、韓國啊，跟住你要睇雪牛去北海道咯，或者你去外國咯。但係我哋其實基本上我哋可以1年4季已經感受咗唔同嘅景緻，係超級正嘅呢樣嘢。好同意啊，因為咧我嚟到呢度咧嘅時候係啱啱好秋天轉冬天咁樣啦，跟住我睇到啲楓葉咧，哇，好靚啊！好靚啊！超靚啲楓葉係。我舊年季尾去嘅，即係我唔記得，因為我之前有好多嘢做，我好忙咧，跟住然後差唔多10月尾我先去咧，都仲係好靚㗎。係啊，即啲楓葉係真係有唔同嘅顏色，橙色、黃色、紅色，即係睇到佢有唔同嘅顏色。睇住佢變化，因為我係真係放工係會行公園嘅人，你係會幾日咧就會見到佢由綠色轉做黃色轉做金色嘅顏色，係啦，跟住就再轉橙色咁樣，係啦，有陣時可能紅色綠色，跟住好快就變紅色、橙色咁樣，即係好靚啦！尤其是秋天見到嗰個，係講咗成個公園喎。係啊，真係好靚啊！呢個楓葉係，我終於明白點解咧。即係好多年前咧，啲人話嚟加拿大咧，咪話 keep 啲葉，跟住之後咩過膠做書籤，你有冇聽過啊？我有 keep，我記得我嗰陣時仲未嚟加拿大嘅時候咧，我嚟探細佬，跟住咧我係真係執咗塊葉翻去㗎。做書籤係咪？冇做書籤，但我有 keep 起佢咯。係啦，即係我明點解咧，因為真係好靚，其實呢度嘅楓葉係啦，春夏秋呢幾個月啦，短嘅幾個月啦，因為冬天比較長啦。
有好多農場啦，跟住果園咧會開俾大家去入去摘嘢啦，有得摘下藍莓啊、士多啤梨啊咁樣，跟住仲有睇下太陽花咁樣，你有冇睇過啊？我冇喎，就係因為我星期六日都唔出街咯。你可以嚟緊呢一年可以探索下。OK，我又冇車啦，跟住嗰啲地方又遠啦。係都幾遠嘅，係啦。但係一個幾好嘅 experience 嚟嘅，因為其實老實講喺香港咧，你去嗰啲音樂農莊啊嗰啲，其實係好廢嘅啫。都未必做到俾你摘藍莓，俾你摘成桶藍莓咁樣。我摘過士多啤梨咯，但係真係好都唔係好咁好就咁 OK。即係呢度係真係成個唔知幾多磅嘅士多啤梨咁樣，俾你摘完之後拎，係啦，好平，一日新鮮，因為你自己摘嘅，特別好食啦咁樣，多又 juicy 咁樣。跟住9月嘅時候，臨近 Halloween 又俾你去南瓜園咁樣，係啦，咁所以其實都有好多唔錯嘅選擇啦，同埋仲有動物園啦呢度，係啦，呢度嘅動物園我都去過嘅，同埋有一個 safari 啦，跟住我覺得都幾特別嘅體驗嚟嘅，其實係。你講開其他地方咁樣，因為其他省都靚噶嘛，好似近年我都有去 Montreal 啦，跟住我覺得其實因為我都留咗喺多倫多一段時間啦，我冇離開過多倫多呢個範圍嘅，冇去過其他加拿大嘅其他省啦。Montreal 簡直係一個令到我原來返咗工一段時間，原來真係需要 take 一個 break 少少嘅 break，去一去其他地方喘息啊，簡直係即係。就算去第二個省，你已經覺得哇有種唞氣嘅感覺。離開咗多倫多呢個範圍，已經係一個唞氣嘅感覺。多倫多俾你感覺有啲似香港啦，係咪啊？有啲一定要衝出去，即係好似去下日本啊，去下韓國咁樣嘛，而家。應該係，我覺得係啦，即係多倫多，即係而家變咗 Montreal，可能係我覺得好似喺香港嗰陣時去台灣咁隔離咁樣，即係都起碼有個喘息嘅空間，真係好緊要啊！原來，因為呢個係彌補到我嘅身心靈啊，非常之好。係啊，其實咧，啲人成日講咧，即係一個地方最靚嘅地方咧，就係人啊嘛。咁我覺得咧。好，除咗適合用於台灣之外咧，我覺得咧都好適合用於加拿大。我覺得加拿大人咧其實係幾 nice 嘅，即係例如平時咧，我哋可能你話搭地鐵啊，或者出街啊，行 supermarket 咧，基本上咧都會嗱，我講緊係本地嘅真係加拿大人啊。咁佢哋咧都係會主動同你笑啊、打招呼啊、傾偈嘅。即係你可能揀緊個西蘭花，跟住然後佢就話啊，今日咧天氣幾好喎，或者啊今日天氣幾凍嘅喎，跟住啲西蘭花幾新鮮喎，無啦啦走嚟同你傾偈咁樣啦。係啦，咁同埋咧，佢哋咧，我發現佢哋都好 gentleman 嘅，即係頭先我有講過，就係大家都趕住翻工嘅時候咧，咁佢哋就會幫你真係，佢哋真係諗住推門行，然後見你離遠嚟，講緊你嗰度係30秒至到1分鐘嘅時間，可能佢都仲係推住道門等你行過嚟，即係我都有時會唔好意思咧，不如行快2步咁樣過去，係啦，費事人哋幫我推住道門咁樣啦。咁同埋咧，我有見過咧。而且唔止一次啦，即係佢哋咧係會同啲 homeless 傾偈嘅。係啊，即係你講緊咧，如果我哋嚟講，哇咩事啊？跟住爛身爛世，跟住又臭，有陣尿味，即係我點解要同佢傾偈啊？分分鐘佢可能有精神病嘅喎，即係佢打我啊，攞把刀出嚟插我點算咧？係咪先？咁但係加拿大人係完全冇呢個，即係我唔知佢哋可能係個人比較 nice 啊，比較善良定點樣啦？即係佢哋係會咧。唔單止同佢哋傾偈啦，仲會特登去 Tim Hortons 買杯咖啡啦，買個三文治啦，或者佢啱啱喺呢一個超市出嚟，佢買咗一樣可能熟食嘅，佢會將手上嗰盒熟食俾咗個 homeless 啦，咁你會 feel 到佢哋係會識得主動去關心其他人啦。呢個係俾我一個好大嘅衝擊，即係呢樣嘢好似喺香港完全係唔會發生，因為大家都比較保護自己嘅，即係覺得點解我要對其他人咁好啫？即係講真，唔係大事發生。即係唔係一啲咩天災人禍，其實香港人係唔會主動去做呢啲嘢嘅，亦都唔會主動關心。你唔好話 homeless 啦，隔離屋嗰個鄰居你都唔會主動關心佢啦。即係可能你話有時聽到佢隔離嗌交啊、掉嘢啊，即係你都唔會話你冇事啊嘛咁樣，即係你都唔會咁樣啦。但係呢度咧係講緊一個你完全唔識嘅人，而且仲要係一個 homeless，你都會主動關心佢。我覺得。呢個已經好反映到佢哋本地人本身個質素，同埋佢哋嗰個心地係幾咁好咯。係啊，我都覺得係嘅。同埋咧，
佢哋步行嘅人咧，即係我哋冇車啊嘛，咁我哋都係行路嘅啫嘛。佢哋迎面而嚟咧，可能佢哋唔會好佢哋唔會對我哋咩事啊望住晒咁樣。但係喺香港好多時，你哋即係我哋出去行街，好多時都會即係望咩啊咁樣，即係有呢種感覺。即係如果有人望住你嘅話，覺得哇咩事啊？係啊咩事啊咁樣。但係呢度佢哋係會㗎，搭車咧，你望下地下望下對面，跟住佢就會同你係微笑點。我坐喺度嚟驚啊！我心哇好嘅老奸咩事？佢係咪中意咗我？或者我塊面有啲嘢？跟住我就會諗好奇怪，定係佢係黐線嘅咧？其實呢度嘅人如果係真係加拿大嘅話啦，跟住佢哋會即係你咁啱真係同佢對咗眼嘅話啦，跟住佢哋係會微笑嘅點頭咁樣咧，即係其實或者係有陣時可能我翻屋企嘅時候啦，其實我唔識我嘅鄰居啦，上次都有提過。即係唔係隔同一層啦，我入 lift 啫喎，跟住然後佢突然間問你去邊層啊你，咁我心諗做咩要話俾你聽啊咁，跟住你咪諗住跟蹤我？係啊，咁我試過唔係做乜我？跟住佢其實。你冇嘢，你隻手冇嘢拎，佢純粹係想幫你撳 lift 嘅啫喎。即係呢啲係好 nice 嘅舉動嚟。其實佢哋純粹係想幫你撳 lift，跟住話今日真係好凍啊咁樣。其實可能佢哋純粹係想傾，即係講兩句咁樣，想打好個鄰里關係咁樣。但係香港已經冇鄰里關係呢樣嘢。係啊，我都唔知道，老實講唔知道隔離屋姓咩。真係唔知啊！係你知唔知隔離屋姓咩？可能我媽知，我唔知。即係你嗰層有隔離屋有邊啲人啊？我想我住咗喺同一個單位住咗喺度，即係都幾廿年啦。跟住，但係我都係唔知道佢哋叫咩，佢哋都冇乜搬㗎。我啲鄰居香港嘅時候，但係我由細細個幼稚園開始已經住嗰度啦。跟住我係唔知道佢哋姓咩，姓秀名誰㗎。但係我哋都有打招呼嘅，即係出到去 lift 口都有打招呼。但係反而我喺呢度嘅話咧，我所有鄰居咧，佢哋都有同我打招呼嘅，即係我哋係撞到一開門嗰下，跟住佢係會見到，你又係呢個時間出嚟，咁佢會咁樣講咯，即係我覺得係呢件事都即係好 funny 嘅，其實係同埋即係有。我感受到係Cheryl啱啱講啦，佢有啲加拿大人係會俾嘢食嗰啲 homeless 啦嗰啲，其實係好人間有愛嘅呢個咁嘅表現。係啊！你知唔知啟發到我咧？就係我發現咧，真係要做多啲善事咯。以前係我諗唔好再俾藉口自己咯。即係以前咧，我係好忙啦，你好忙就係其實都係飲食啊、玩啊咁樣啦。咁而家我反而咧，因為我嗰座大廈咧，定期咧係會做一啲叫做 donate 嗰啲衫啊，或者係 donate 啲可能日用品係啦，嘢食咁樣啦。咁我見到幾有意義喎。其實你隨手即係可能你行隔離街超市，其實你就可以買啲嘢食啊，買啲日用品啊俾佢哋啦。咁我係做多咗呢樣嘢嘅。我係真係特登去買一大袋嘅嘢食，即係意粉啊、罐頭湯嗰啲，可能佢哋會容易啲保存咁樣嘅嘢食。雖然我都知唔健康，但係我覺得因為你冇計啊，因為你想你俾好多嘅嘢佢哋啊嘛，咁樣所以我就會透過即係可能例如佢哋話聖誕節之前或者感恩節之前，咁佢哋就會做呢啲咁嘅活動，咁我就會真係去透過呢啲咁嘅方式去做善事咁樣咯。我覺得佢哋係提醒咗我咯，即係要多啲對人哋好啲咁樣。即係呢樣嘢都係我哋喺度學識咗嘅。真嘅呢樣嘢。佢之前係會特登行過嚟我屋企附近咧，跟住即係問我嗰座有冇得 donate 咯。係啊，因為唔知你話俾我知話你哋有做開嘛？係咪有個箱咁樣啊嘛？係啊，咁所以即係Cheryl好好啦，特登喺屋企帶過嚟咁樣 donate嘅都會。係咁樣咯。另外咧就係。喺呢度過馬路咧，行人過馬路咧，因為係行人係優先嘅。咁所以咧，普遍咧，我唔計單攤啦，因為單攤其實都幾 worse 嘅個馬路，我覺得。但係我住呢個 area 咁樣啦，你只要踏出馬路行過馬路咧，其實啲車一定會停你。因為永遠都係司機錯噶嘛，行人永遠都係對噶嘛，其實。但係你喺香港嘅話，你真係唔敢合埋眼過馬路噶嘛，老實講。尤其是咧嗰啲叫咩安全島嗰啲係咪？即係一個波嗰隻係咪叫安全？係啊，斑馬線係咪啊？係咪叫斑馬線？我唔 sure，即係有個位停頓嘅。係啦，就係其實係冇燈噶嘛，就係個波。喺度斬下。係啦，嗰個咧。其實
行人優先㗎嘛，係但係啲車係重咁樣，係啊，咁完全係唔會讓你㗎嘛，係所以我以前咧就識得點樣過馬路啦。我呢1年半前我翻咗一次香港啦，因為我要去附近，一定要經過呢條斑馬線啦。我發覺我行唔到，因為冇人讓你啊，係冇車讓我啊，係冇車會會停低俾我行啊，跟住咁我去到後期係要跟住人哋行。有人喺我隔離，即係其他路人行啦，因為佢哋行開啊嘛，咁我先敢行過呢個馬路咯。但係反而我喺呢度嘅話咧，係真係過馬路係真係你暢通無阻。總言之，我中意過。係不過即係因為慣性香港係唔可以咁樣，所以我哋都會睇車嘅。都會係嘅，梗係小心啲啦。點知嗰個揸車嗰個人冇望到。都要睇嘅，但係相對嚟講係我覺得。好似友善過香港，行人友善，係對行人係友善啲嘅，我覺得。我想講咧，就係我本來咧初頭嚟到加拿大咧，我覺得呢度咧商場好少啦，跟住品牌咧，我哋平時接觸嗰啲日本品牌又冇啦，韓國品牌又冇啦，咁我成日都覺得呢度係冇街可以行嘅。但係咧慣咗之後咧，或者你深入去發掘之後咧，發現呢度咧其實係超級好買咯，即係例如如果你想買平嘅護膚品啦，你可以去 Costco 啦，你可以去 Winners 啦。跟住咧，如果你想買平嘅衫咧，基本上你照揾翻嗰個牌子得㗎啦，係啦，或者有時候更平嘅衫都係 Winners 啦，都會有好多，因為佢哋係做類似佢咪特賣場咧，佢又唔似係，即係總言之，佢會買一啲可能係過季嘅衫，亦都可能係當季嘅衫，佢都會集合埋一齊。總言之，你有時間你去抄咧，就會買到㗎啦。咁同埋咧，香港人平時好中意嗰啲牌子咧，咩 Timberland 啊、Old Navy 啊、Coach 啊、Hollister 啊嗰啲咧。基本上喺度買咧都係超級平嘅，係啦，即係平過香港好多嘅。即係例如可能我喺香港 A&F 我買一條褲牛仔褲啊，講緊係800蚊一條啦，正價冇特價嘅時候，就算特價其實佢都係講緊半價或者6折咁樣。咁但係呢度咧，哇！200幾蚊就可以買一條牛仔褲咯，你喺香港正價講800幾蚊喎，真係大癲喎成件事。跟住同埋咧呢度咧佢有個 outlet 啦，即係 Vaughan Mills 嗰度咧，我之前都有拍過條片，即係有去過嗰度嘅，去買咗呢一個嘅Timberland 嘅嗰對最經典嘅嗰對 boot 啦。喺香港買咧，我 check 個價錢係差唔多成2000蚊港紙嘅，但係嗰陣時我去買咧係1200蚊港紙啦，然後我個 friend 咧仲可以半價。係啊，接近半價，再換多對鞋咯。哇！跟住佢嗰對鞋咧，因為當時係做緊特價，係講緊600蚊港紙到，然後佢做半價，講緊佢加多300幾蚊港紙就有一對 Timberland 嘅 boot 咯。真係好抵！超級抵啊！真係一定要去 Outlet 啦，一定要去 Winners 度抄嘢啦，同埋護膚品咧都可以揾到好平嘅。例如 Winners 咧，佢都會有一格咧，有個area 啦，佢 set 咗係賣啲日用品啊、護膚品咁樣嘅。你好多時都可以揾到啲好平嘅韓國品牌啦、日本品牌啦，跟住歐美嘅品牌啦 ，Clarins 啊、Estée Lauder 啊，跟住嗰啲基本上你都可以喺度揾到。有時候佢適逢星期三。或者逢星期四佢就會有啲新貨入嚟咧，你可以揾到一啲好平嘅護膚品咯。講緊係頭先我講嗰啲大牌子嘅護膚品。所以咧，其實基本上咧，我覺得生活咗1年半之後，我覺得呢度係一個購物天堂嚟嘅。好多時我都忍唔住手，因為你香港買實在太貴啦。即係有時候你講緊成1000蚊一樽 cream，喺呢度買可能600蚊就有樽 cream 咯。哇！嗰個直頭你唔使等嗰啲咩香港嗰啲咩 Sogo 大特價啦，直頭。有陣時呢度咧會有啲開倉嗰啲啦，你有冇去過嗰啲？冇，但我有聽過，即係喺 Fresh 度有睇過。係啦，就係嗰啲啦，我都去過一次，真係平嘅。不過啲色就唔係啱我哋嘅有。即係你話唇膏嗰啲係咪啊？係啊，即係譬如 MAC 佢哋會開倉或者幾間，佢係連住幾間一齊開咁樣，跟住係啲顏色係冇咁靚嘅，但係有啲款咧，我聽朋友講話係比喺出面買咧係平1折嘅。哇！係啦，所以如果遲啲有開倉，你都可以去睇下。都係喺上邊係咪？係啦，嗰啲位置。係啦，跟住仲有孖人牌嗰啲都係買刀、碗啊、杯啊嗰啲咧，係啦，咁嗰啲即係都平嘅。聽朋友講係平過本身喺孖人牌入邊買嘅，佢都成日做開倉嘅，係啦咁樣。跟住另外咧就係你講起買嘢啦，我覺得佢嘅 Black Friday 咧同埋佢個 Thanksgiving 咧真係哇！點解我次次咧
我本來諗住今年，即係舊年啊，唔係今年，舊年嘅 Black Friday 咧，我係諗住買嘢，但我翻咗香港。哦，所以我錯過咗 Black Friday 咧，呢度我本身都唔知道嗰個興嘅程度係咁勁嘅。我啱嚟嗰年咧，我係10月尾嚟㗎嘛，咁所以過多1個月到就係 Black Friday 啦。跟住我啲電器咧，我諗住等唔到，唔係等唔到啊嘛，因為你嗰時買。咁但係我過咗，因為係過咗，跟住我點解減咁多嘅？不過嗰陣時咧，我就冇買氣炸鍋。咁咧，我就喺 Black Friday 嘅時候入手咗，喺 Costco 入手咗。你大家都知㗎啦，嗰陣時賣49.9嘅啫，嗰個氣炸鍋。咁係真係平喎，但係正價可能貴多10零20蚊咁樣。但係你少少呢個10蚊20蚊，其實都慳翻啲。梗係啦，十幾廿蚊講得3蚊，成60幾蚊喎。係啊，跟住即係你係覺得哇，跟住然後咧，除咗咁樣之外咧，跟住我第2年啦買咗 Dyson 啦，同埋有陣時會有啲 website。Dyson 係風筒定係吸塵機啊？吸塵機。哇！係啦，跟住之後咧，咁我諗咗好耐買唔買㗎，但係因為呢度地方真係有啲大啦，咁所以如果用一個好渣嘅吸塵機嘅話咧，因為我本身都用 Walmart。買嗰啲39蚊嗰啲咧，我而家仲用緊咯，屋企。唔係好吸到塵，我發覺。係咩？我自己啦，咁所以，知啊。咁所以咧就我就喺度做咗1年幾嘢之後，我就儲到錢，終於等到 Black Friday 買，因為 Black Friday 佢有 cashback 啦，跟住有啲 website 可能又有 cashback 咁樣啦，跟住之後哇減咗之後仲已經平，本身個價係平過香港噶啦，再平多一折。你唔入手對唔住自己嗰種感覺。梗係啦，即係你終於做家務，你梗係要買 Dyson 啦。係啦，另外就係咧，因為我有養貓㗎嘛，即係咧我買貓糧咧、貓砂咧、貓砂擺得㗎嘛，有時貓砂啦。跟住我係買，因為佢真係好平啊！佢逢係 Black Friday 咧，我已經連續2年，我發覺哇！第2年我喺度住嘅時候，發覺哇！點解佢啲貓砂咁平嘅？係講緊係買2送1咁滯喎。跟住又係真係平到不得了啦！跟住你係會忍唔住係買咗成年嘅份量咯。因為你唔少少有埋。係啦，佢大屎坑用啦，跟住即係佢係。長期都有貓砂喺我屋企嘅，但係個問題係我搬走就大件事啦，因為咧我有好多貓砂喺度啦，跟住之後咧就喐唔到㗎啦，係全部都沙嚟嘅。咁我真係買好多嘅個量，係啦，咁即係起碼我要穩定地用到1年個份量，1年後我又要再又要再買嗰個1年嘅份量咁樣咯，係確保佢一定有貓砂咁樣。係啦，即係咯 ，Thanksgiving 又係啦。其實 Thanksgiving 聽講就冇美國咁勁嘅 sale，但係我覺得都唔差㗎啦。其實因為都好似都接近 Black Friday 嘅。你 Black Friday 嘅時候其實係真係買咗好多嘢。尤其是 Black Friday， 我諗好多香港人都會知道轉電話 plan 咧係好平嘅，係啦。但係今年開始就有啲唔同啦，佢哋開始要你簽 contract 啦，同埋 cashback 俾你，可能要等咗半年後先俾 cashback 你啦，即係醒咗啦。以前唔係㗎嘛，可能啲頭轉完嗰頭你就可以轉走咁樣，即係佢哋而家多咗，因為可能真係太多人喐嗰啲。不過呢度嘅模式係咁樣，咁所以係咯，買嘢呢方面係覺得哇癲咗，尤其是 Black Friday，因為香港係冇咁勁㗎嘛折扣開話齋，係啦。跟住另外就係上網買嘢咧，好快到 Amazon 咁樣啦。如果係你 Prime 嘅話咧，講緊係我今晚訂啦，聽日朝早有機會會收到咁樣咯。即係你係唔使出街嘅其實。咁當然啦 Amazon 啲嘢可能會貴少少。係啦，咁但係。快啊嘛，急用啊嘛，係啦，即係哇拿起手冇嗰樣嘢喎，超級市場閂咗喎，咁 Amazon 係可以，即係我呢度運送，我聽講咧有啲 Markham 有啲遠少少嘅地方可能要等幾日嘅，咁但係因為我哋始終都要住翻喺多倫多呢個 area，咁所以就快，即係今日落定，可能佢會同你講話幾個鐘後有機會收到咁樣，係啦咁樣，咁所以呢樣嘢係好震驚到我嘅，因為。好似之前買電視咁樣，我都用 Amazon 嘅，因為嗰陣時未有用 Costco 未入會啊。咁跟住之後咁諗住Amazon 就等幾日咁樣啦，佢喺美國運過嚟嘅。我諗住等電視應該要等成個月，
因為我嚟嘅時候疫情期間嚟㗎，咁即係啱啱 Covid 尾段啊，咁所以有啲嘢即係尤其是運送過程都耐㗎嘛。佢其實1個禮拜到就到啦。都好快喎！好快啊，其實即係對於嗰陣時嚟講，我覺得係而家家私嗰陣時係冇貨㗎。我買嘢嘅時候，即係買電視機櫃咧，我係冇得揀啊，因為佢話你要呢隻啊，你可能要等3-4個月喎。我嚟到嘅時候係咁樣嘅，咁所以有僅限嘅物資裏面你要揀咧，跟住佢係個送貨係真係好快咯。就算而家家私嗰陣時都可能1個禮拜內就送到過嚟，而家當然係再快啲都得咯。係啊，所以。即係呢樣嘢好震驚我嘅，喺香港你買 HKTV Mall 你都唔可能。要3日啊！係咯，即係我以前睇都要3日啦。3日啊，至少。我唔知而家喎。係而家真係唔知。係啦。可能佢有快咗，可能第2日就收到。係，但係我嗰陣時就真係等3日咁樣先 get 好晒所有嘢，但係呢度 Amazon 可能第2日就送到，呢樣嘢係震驚嘅。係。講完買嘢啦，咁講下醫療啦。因為其實我諗唔係個個都有試過要享用呢個醫療服務啦。Touch wood 唔好咯。係啦。係啊，最好就唔好啦。最好就唔好啦。係啦，咁呢個醫療服務咧就係我上集都有講過啦。我之前有照顧小朋友，即係幫一個家庭去照顧小朋友，咁我又同佢入過醫院咁樣啦。咁咧佢最尾入到病房之後，咁前面嗰段完啦，咁最尾我哋同佢入咗病房之後咧，哇個 service 真係勁好喎！我想講，即係嗰個房咧已經係好正啦。佢好細個㗎咋，佢3歲到啦，但係佢可以一個小朋友一間房啦。當然大人係可以陪stay over 咁樣嘅。佢間房咧係有獨廁啦。個獨廁咧係真係屋企嗰啲，即係我哋加拿大普遍屋企咁嘅 size 嘅廁所。私家醫院喎。但係佢係啊，但係佢係浴缸啦又。但係嗰個係公立醫院嚟嘅。係啊，冇私家㗎呢度。見到哇，個廁所係又有浴缸啦，有即係廁所咁樣啦。自己一個人。係啦，跟住有人幫你清潔啦，你自己一間房啦，跟住每半個鐘咧，姑娘咧就會入嚟幫你探一次熱咁滯啦。問你有冇嘢需要？好似好得閒咁樣。跟住講係10萬年都未見到一個人入嚟。然後咧，每一次幫你探完熱之後咧，因為佢哋會有個嗰啲叫白板喺個廁所門咁樣掛喺度，跟住要 mark 低晒所有嘢啊，有啲咩需要注意啊，佢食得啲乜嘢啊咁樣，跟住嘅探熱幾多度啊嗰啲，可能即係細心嘅位，可能啊仲有幾多樣物資需要補啊，即係呢啲嘢佢哋都有寫落去，或者醫生有啲 notes 咧都會寫喺度。咁你交接俾第二個醫生嘅話，佢哋唔用板睇咯，可能。我就直接用白板睇。白板嘅令到。即係家長咧都就咁望到，跟住睇到咁樣，即係你入到嚟你都睇到嗰個狀況咁樣，究竟係佢下一個 step 或者聽日個 plan 係做啲乜嘢咁樣，或者聽日去檢查啲乜嘢咁樣，都有寫晒個 list 喺度嘅。咁樣我覺得我喺香港我未見過嘅其實。係啦，咁樣係啦，跟住仲。唔好話自己嗰間房啦，公立醫院，即係你唔使。瞓走廊已經好好啦，你有得瞓走廊已經好好應該話。講緊話最多人嘅時候啊，而家都係㗎。而家真係唔知我。係啊，我就係睇新聞我先知嘅啫呢單嘢。係啊，跟住同埋咧即係另外一樣嘢就係你有啲咩需求嘅話，你都可以同姑娘講嘅，即係譬如。例如我想食糯米雞咁樣，咁又冇咁誇張。即係譬如我想飲嘢啊，咁樣飲蘋果汁啊，咁樣即係我聽過我朋友講話。搭飛機咁喎，即係飲咩啊？咁話食咩？有咩餐揀啊？咁樣即係定時定候就會有人送餐俾你啦，跟住同埋都好食啦，唔係病人餐咁樣啦。OK。跟住係啦，即係好似我個 friend 佢都有入過醫院，佢都有經驗啦。佢同我講入咗醫院咧，好似餵豬咁樣咯，即係你根本就攤喺度，跟住然後即係啲準時會送飯俾你啦，早午晚咁樣，仲要俾你揀食咩啦，跟住同埋都唔錯㗎啲嘢食咁樣，即係冇戒口可言啦，因為香港有戒口㗎嘛，跟住所以係直頭唔係戒口啊，直頭係嗰啲飯咧唔知煲咗幾耐啦，啲餸唔知焗咗幾耐，然後腍晒啦，變晒色啦咁樣，即係呢度係嗰個服務係真係好好啦，同埋係啦，但係前提係你要上到病房先咯。哇！係啦，咁樣咯。OK。咁
咁我覺得都係唔錯嘅，即係 O 協係包晒啊嘛呢啲。係啊！所有嘅食嘢方面啊，同埋嘢飲啊嗰啲都係唔使啊嘛。唔使錢。咁家屬咧，即係病人嘅屋企人咧，有冇呢個福利可以？冇得食啊嘛，佢都唔係病人。即係例如阿仔咁樣 order 一杯果汁咁樣，家長可唔可以 order 一杯果汁咧？咁應該就未必得啦。OK。係啦，應該未必得嘅。係。但係相對嚟講係 nice 嘅，好似上次嗰個小朋友入院咁樣，因為咁啱爸爸咧都係唔舒服嘅，佢又肚屙啦，跟住之後咁佢係好需要飲嗰啲類似寶礦力嗰啲葡萄糖水啊，係咪啊？跟住佢係又問姑娘可唔可以俾啲佢，咁姑娘都即係 OK 啦，俾你啦咁樣，跟住即係嗌完一杯又一杯咁，係咁撳佢嗰個掣咯，嗰個爸爸就因為佢覺得佢屙咗好多次，佢真係好需要補充水分咁樣，姑娘都會即係盡量滿足，因為佢可能都係一個病人咯。係啦，咁樣咯。OK，我淨係知 O 協卡係嗱，我而家個狀態 touch wood 啦嚇，咁我都唔想啦，係啦，即係要去到醫院嗰個步驟啦咁樣，係啦，咁但係我知道就係我哋嘅 O 協卡係可以 cover 到醫生錢咯。即係睇醫生嗰個診金嘅錢，但係藥費或者有啲特殊嘅部分藥可能包係嘛？我唔知啊。我聽聞話唔知部分藥係咪包唔包啦，我唔知啊，我都冇睇過醫生啦。咁同埋咧，可能就係即係通常可能特別嘅藥就可能唔包咁樣咯，係啦，因為我真係試過咧，啱啱嚟嘅時候咧要檢查身體打針嗰啲咧。講緊齋每一次嘅診金，可能你入去見醫生，你乜都唔使做咧，佢都會收你130蚊加紙即係差唔多成幾錢港紙啊 ？under 1000蚊，700幾800蚊 ，around 嗰個數啦，係啦，真係好貴嘅。咁所以如果有 O 協嘅話咧，其實咧就係我嗰個診金係唔使俾啦，即係可能你淨係俾打針錢啊或者藥錢啊咁樣啦。咁我覺得呢個就係我覺得加拿大福利幾好嘅地方啦。咁同埋另外一樣就係加拿大近排都唔係近排，舊年推出咗一個牙科保健嘅計劃啦，叫做 CDCP 嘅。係啦，咁其實佢係可以 cover 到你任何所有牙齒嘅處理嘅項目嘅，即係例如你話洗牙啊、檢查啊、補牙啊、掹牙啊咁樣啦。咁其實咧，基本上有啲診所係全 cover 嘅，即係你係完全你有嗰個保險咧，你係唔使俾任何1毫子，你都可以剝牙、洗牙咁樣嘅。咁我嚟緊咧，下個星期咧就係要剝我嘅智慧齒啦。係啦，咁大個女啦。咁何間咧就係佢答我咧，只係 cover 到8至9成嘅啫。但我其實覺得已經幾唔錯噶咯。係啊，因為香港剝牙好貴。冇錯，因為每一次可能一隻你講緊剝智慧齒要唔使做手術嘅情況之下，可能1600蚊以上都真係要啦。咁我唔知嚟緊佢 cover 嗰個數係幾錢啦。就到時我先再問下，係啦，我先知道啦。咁所以呢個亦都係加拿大喺醫療上面係幾好嘅。咁當然就真係你頭先所講，大前提係你例如睇急症，你真係要上到去，即係要見到醫生先啦嗰個狀態，因為你等都可能真係7-8個鐘噶嘛。係啊。係咯，即係上一次我哋講唔好嘅地方，咁但係當然如果你捱到咗嗰個7-8個鐘，你就可以上去好似皇帝級嘅咁樣享受㗎啦。係啦。跟住另外一樣嘢就係好多人都講嘅過到嚟英文係好咗嘅。係啦，因為上一次你講話你唔中意 small talk 嘛，初頭嚟到嘅時候係啦，咁喺呢個長期 small talk嘅訓練之下啦，咁同埋我哋嘅工作環境咧，都係主要講英文嘅，因為我哋公司都係 diverse 噶嘛，即係唔同國家嘅人啦，咁統一嘅語言咧就一定係英文㗎啦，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呢個都幾好嘅，係一個大環境去訓練我哋嘅英文啦，尤其是我哋仲要我自己啦，即係出嚟做嘢喺香港出嚟做嘢之後，基本上係冇講過英文㗎，除咗我真係去餐廳即係食飯，即係可能高級會個餐廳，即係個侍應係講英文嘅，咁我就可能係用我最有限嘅英文去 order 啦。咁但係嚟到呢度咧就完全冇問題啦，因為我真係會查，喂點講㗎呢個句子？唔明嗰個字都會查下。係啦，即係你會特登去查㗎嘛，為咗你嗰個對話流暢同埋唔想俾人笑，咁你就會去做呢樣嘢啦。咁但係咧。呢度咧，就算你講英文講得唔好咧，其實佢都唔會笑你嘅啲人。係啦，即係因為呢度係一個移民嘅國家啦，咁同埋人哋都唔會 suppose 你英文要講到好流暢啦，始終你都唔係佢哋嘅本地人啦，咁樣就唔好好似香港咁啦，即係香港人哋真係會笑你，哇 grammar 錯，哇你個 tenses 錯。
其實冇人會理你㗎，因為語言其實主要都係溝通啫嘛，即係根本就唔需要去做到我要取笑人哋啦咁樣，或者你英文講得唔好啊，你就低人一等啦。但係你完全喺香港係 feel 到咧，人哋覺得你即係尤其是去一啲高檔嘅餐廳咧，如果你英文講得唔好咧，其實咧俾人白眼。係啦，人哋就話哇點啊咁樣啦。學咗英文先過嚟食。係啊，咁樣。係，你就會有嗰個感覺啊，即係好自卑咁嘅心態。但係喺呢度係完全唔會啊，即係你照講啦。其實講真，人哋嘅英文都未必係最好啊，就算本地 local 嘅人。佢哋啲 grammar 可能都唔啱。係啊，即係可能我哋有時我哋就算自己講翻自己嘅母語，其實我哋 grammar 都未必啱。係啊，我哋可能都係。咁憑咩去笑人哋啫？係咪先咁樣？係啦，呢樣都係我覺得好嘅地方啦。咁跟住咧就係一啲即係大家都成日講嘅一啲好處啦，就係呢度好自由啦。咁每個人都可以自由發表自己嘅意見啦。咁細至到公司咧，我哋發現一啲唔合理嘅嘢啦，其實都可以全部講出嚟話俾阿頭聽啦。然後佢盡量去做到滿足你嘅要求。當然唔係話你一講佢就要做得到啦呢樣嘢。咁但係最起碼佢方丈份人唔小氣先啦，即係佢起碼都聽咗你嘅意見，即係唔會覺得你搞事啊咁樣啦。咁但係呢個文化喺香港就比較難見到嘅，係啦。你係唔可以講。你係唔可以講，因為你講完，就算佢要你講，你講完之後佢都可能會記住你啦，即係可能係啦，後果你自負啦，係呢樣嘢。下一個炒你就到你啦，係咪先？你咁多機格係咪？係啦，咁所以呢樣嘢都係好唔同啦。咁而到最後一樣嘢啦，就係我覺得呢度係一個多元文化嘅國家啦，即係佢唔淨止係話佢接受唔同語言嘅人啦，佢亦都接受唔同身份、唔同價值嘅人啦。咁例如唔同性別嘅人，佢哋都會接受嘅，即係例如可能同性戀啊、雙性戀啊、變性人啊，或者係你性別不確定嘅人咧，其實佢哋都好尊重你嘅，尤其是佢哋5月嘅時候，我記得如果冇記錯，應該係5月尾嘅時候，佢哋會有佢哋嘅 Prime Month 啦，係啦，即係例如好似 Shoppers 嗰啲咧，其實佢哋都會黐一個貼紙喺出邊，佢哋有個彩虹喺度嘅，即係佢哋係歡迎任何呢啲LGBT 嘅人士啦，係啦，都係好友善嘅。咁同埋佢哋亦都有Prime Day 啦，即係佢哋係會出去遊行啊咁樣嘅。嗰個其實我係好想參加㗎。今年我係因為舊年我好似去咗邊度咧？我好似去咗Niagara Falls玩啊，跟住我就錯過咗嗰一日啦。咁今年咧，我就真係要留5月尾呢一日咧，我去參加嗰個 Prime Day 嘅嗰個遊行，我想去睇嘅真係，因為以前我都係睇 YouTube 其他 YouTuber 去參加呢啲活動去睇，咁而今年我係想嘅，因為其實我自己都係對呢啲人係友善嘅，所以我覺得呢個係我好欣賞呢個國家嘅地方，係啊，因為完全係全包容性咁樣咯，同埋會尊重大家，冇錯，好緊要，因為你尊重人哋，人哋就會尊重翻你，係相對嘅，我覺得呢。真係香港冇可能㗎嘛！你見到2個男仔拖手，你就咦好核突啊咁樣。但係呢度係唔會咯，因為完全餐廳都係好友善，當你係一個普通嘅人，完全唔覺得你係一個特別有標籤嘅人咁樣咯。所以呢個係我覺得喺度係幾正嘅，呢樣嘢係。好，咁我哋都講咗好多樣加拿大好正嘅地方喎。其實就係因為咁樣，所以我哋先會繼續留喺度咯。係啊，同埋繼續發掘下呢度更多嘅嘢。我覺得真係對我嚟講啦，即係年半更加係一個好少嘅時間去睇晒所有嘅嘢啦。咁可能我哋睇嘅嘢都係好窄嘅啫，暫時都係喺我哋嘅視覺範圍係可能係咁多嘅啫，可能係啦，即係可能對於一啲嚟咗咧10年、20年嘅人咧，佢哋可能睇嘅嘢係更闊嘅，即係我哋呢啲可能都係對於佢哋嚟講都係兒笑大方嘅一啲睇法啦。咁但係我覺得我都好想同大家分享我哋自己對於呢一度嘅一啲感受啦。咁所以就特登咧就做咗以上2集，就同大家傾呢個話題啦。係啦，咁咦？嚟緊 Tiffany 好似就要翻香港咯喎。係啦，因為咧就想翻香港過年啦。OK。係啦，太好啦，太幸福啦。係啦，因為好難得剔咗3個禮拜假，好難得嘅真係。跟住咁順便咧就會同朋友去日本旅行啦。哇！係啦，你都好似去咗。係，我對上一轉11月嘅時候有翻香港嘅，但唔緊要，呢個我覺得可以等你翻嚟之後一齊再傾嘅。我都覺得係嘅，所以咧我哋就會停一停先。係啦，即係我哋開台咗2集。
就要停3個星期啦。係啦，真係唔好意思啊，大家真係冇辦法。但係如果你想繼續聽我哋把聲，你就繼續狂碌我哋前面嗰2集咯。好我哋好歡迎㗎呢樣嘢。係啦係啦。咁所以我哋真係要等3個星期之後見咯喎。係啊係啊。希望 YouTube 嘅演算法唔會將我哋啲片全部擺到最後咁樣啦。係咯係啊。係咯。即係你哋 keep 住睇嘅話，我哋會開心。或者有建議就係睇我同我個 friend 另一個 channel。係啦，可以嘅，都可以嘅。支持住先，我哋每個星期都，如果我冇咩特別嘢啦，我每個星期都定期出片嘅。係啦，咁所以都可以有呢個選擇啦。係咯係咯。係啦。咁到時咧，我哋就睇下，即係我翻到嚟香港翻到嚟，你已經到咗呢度係香港啦，係咪啊？係好有屋企嘅感覺。好有屋企嘅感覺。喂，唔係真係好有屋企嘅感覺。呢個我覺得我哋下一集翻嚟要開一集。就係喺香港翻嚟之後嘅感受，我好想講㗎。其實我真係忍住，我頭先喺我哋頭先講嘅 topic 入邊咧，中間係滲咗少少嘢，但係我都撳住自己先。真係下一集翻嚟等你翻嚟講。好，因為咧我都隔咗成年半冇翻香港啦，咁所以我都想知道究竟而家係點樣啦。呢一次嘅旅程其實我都會想去睇下究竟而家點樣，因為我想講阿 Cheryl 翻到嚟之後，我係問咗佢好多次香港而家點樣啦，即係你記唔記得我係？有啊！你一翻嚟第一日，我已經捉住我啦，我已經捉住問 Cheryl 啦，我話其實而家點樣啊？咁樣跟住即係點解咁樣？跟住即係我自己都好好奇究竟點樣，然後佢翻到嚟我就同你講我買咗機票啦，係咪？係啊！你已經買咗啦。係咯，咁所以就即係下個禮拜就輪到我去翻香港啦。咁我翻到嚟之後，我哋就一齊可以傾下究竟係咪我哋以前識嘅香港，或者我哋生活開嘅香港咁樣，定係還是同而家差唔多？即係不嬲都係咁樣冇分別。不過我知道啲嘢貴咗好多就真嘅。我諗應該都唔會貴得過呢度嘅，我覺得。呢度你知道要交稅㗎啦，你明唔明啊？過稅，真係好大喎。係啦，咁所以咧就真係等你翻嚟啦。好。玩得開心啲。好啊。係。睇多啲嘢。盡量。尤其是日本。盡量。係啊。話晒翻鄉下。係啦。我鄉下泰國。係咩？我中意去泰國多啲嘅其實。OK。係啦。好。咁，但係都即係我都。會喺呢段時間都會揾多啲朋友出嚟啦，即係香港嘅朋友，因為佢哋都即係我哋都成年幾冇見啦，其實即係屋企人啊，因為適逢新年啊，咁真係太開心。係啦，新年嘅話佢哋又放假嘅話，我諗係容易約啲嘅。即係留低孤獨嘅我喺度，仲要翻工。我想講呢邊係冇得放新年假㗎，我哋係要翻工㗎，冇人理你咩農曆新年㗎。最多同你講句Happy Chinese New Year。係啊，就係咁咯，冇㗎啦。咁所以就係咯，不過而家啲超級市場都開始變咗紅當當。係，我已經買咗揮春翻屋企黐啦。係啊。係啊，買咗2個財神啊，喺 TNT 度貼正嗰個財位啊，嚟緊真係發達啊！好，發達靠你，靠我咩事？係啊，係啊，幾好呢樣嘢係啊！好啊好啊，咁我哋今集就到呢度。好啊，今集就到呢度啊。好啊，大家記得咧，即係如果你哋都有同感啦，或者你哋有一啲可能同我哋唔同嘅感受咧，都可以喺下邊留言話俾我哋知嘅。咁我哋都係啦，一樣啦，有時間都會覆啦。咁同埋亦都歡迎你哋俾個 like 啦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撳埋隔離個鐘仔啦。咁然後我哋有新片咧，就會即刻通知你哋㗎啦。好啊。好啦，拜拜。仲要講新年快樂啊！係喎，係新年快樂。新年快樂！係啊，新年快樂！恭喜發財！恭喜發財！身體健康，最重要身體健康啊！係啊，我都覺得係。好啦，拜拜。